Hello，大家好，我叫做 Ann Poon，我係新娘化妝師同埋係一位化妝嘅導師。決定入行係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做呢個化妝嘅或者美容行業嘅，咁我都係做一啲文姐工作啦。咁其實我喺差唔多廿度問嘅時候先至入行嘅。咁原因係咩咧？咁其實我一路以嚟對於扮靚嘅嘢咧，我都好熱衷嘅。係啊，咁我就算好夜收工都好啦，我都好中意去護理皮膚啊各樣嘢。咁我覺得我自己對呢樣嘢係特別有興趣。後尾遇到一個台灣嘅師傅啦，咁佢好好嘅。咁因為佢譬如我哋啱啱學完都好啦，因為我哋都係學院出嚟嗰啲妝咧，咁佢都會執翻正你點樣為之可以更加令到一個靚女妝可以化得更加好咧？咁佢帶我入行嘅入咩行咧？就係新娘化妝，因為其實我跟佢嘅時候，佢有問過我嘅，你究竟係想出名啊，定係想揾錢？係啦，咁我當然答佢想揾錢啦，因為我已經餓咗3年嘅，其實咁係啦，咁跟住佢就好好喎，佢教我好短嘅時間咧，能夠去化到好多個人啦。咁因為我化嘅全部都唔係一啲話好靚啊或者好標緻嗰啲 model 嚟嘅，我嘅成就感係將佢能夠變換咗個形象，而佢身邊嘅人亦都認同我。咁有啲人就話你而家轉做半永久嘅嘢，咁完全係屬於美容嘅。我覺得唔係美容嘅嘢咯，因為半永久嘅嘢都係講緊眉眼線同埋嘴唇嘅嘢，咁其實都離唔開化妝嘅，只不過係佢係將一樣嘢變咗做令一個客人更加方便。咁其實有好多客人都話 Peach 嘅，如果佢中意你做嘅化妝嘅話，咁我覺得都 OK。我就揀咗做導師，因為點解咧？好多新人想入行，頭先講過啦，佢哋有好多途徑想入行，但係咁你做一位導師嘅時候，咁除咗可以教識咗佢哋嘅技術啦，咁亦都可以幫佢哋考到一個國際認可嘅證書咯。咁我覺得咁樣係都幾好嘅。佢哋唔好諗住讀完一張 cert 就可以學到好多嘢咯。其實佢哋不斷都要睇翻而家流行緊啲乜嘢啦，或者真係要再去進修啊。咁其實而家有好多途徑嘅，你話我金錢方面唔係咁多嘅，咁上多啲 YouTube 啦，因為有好多嘅化妝師啦都會擺一啲片上 YouTube 啦，教你哋去做一啲妝啊或者髮型嗰啲都好有幫助咯。係啦，最緊要勤力咯。係啦，我有諗過去做私人化妝師嘅。點解會諗住接觸嗰行？唔知，因為可能我自己拜佛啊，我覺得係一個點講咧，係一個報福啊，或者係幫到佢哋先人可以變靚，即係我其實都係幫緊佢哋變靚。